今日大城小廚嘅客咧請嚟咧就係鐘嘉欣㗎。嗱，你就今次翻到嚟溫哥華咧，探屋企啦，休息下充電啦，咁啊再次翻到香港好多嘅工作啦。喂，講翻你舊年2008年咧，真係好多工作，同埋都算係一個好豐收嘅一年嘅咧。係最豐收嘅。最豐收㗎啦，因為有好多劇集推出啦。仲有講下《金石良緣》咧，其實呢個劇咧就好受歡迎。我諗除咗喺香港之外咧，就算美加好多朋友咧都中意呢個劇集嘅喎。反而金石良緣》其實收視麻麻地，但係個反應同埋啲口碑係非常之好。尤其是我生 BB 嗰幕咧，佢哋連有啲討論區好多護士啊、醫生咧喺網上嘅討論區係會講嗰一幕，即係好慘嘅嗰一幕，話我生咗個即係BB 係巴敗咗，即係跟住佢哋話我做得好逼真，同埋其實呢套戲係好多人可能覺得我自己咁乖乖女咧，會做唔到一個咁壞女嘅角色。因為之前你冇做過咁嘅女嘅角色。未做過咯，咁佢哋覺得幾新鮮。當時難挑戰有時好大挑戰，但係好彩就 Ken 哥、鄭則仕就同埋馬浚偉都俾咗好多意見我。同 Ken 哥合作個感覺係點樣？第一次係咪咧？其實係第一次，咁所以嗰陣時真係因為始終前輩，咁自己有少少怕醜，唔敢點樣同佢溝通，唔敢點樣同佢講好多嘢。咁但佢好好人，同埋真係平時都咪咁詼諧，咁中意講笑咁樣。佢都會講笑㗎，佢會講笑㗎，同埋佢有好多，佢有好多時候咧，有時係快靚正嘅，即係好多時候唔係快靚正，係為咗時間要你快啲拍，唔理件事靚，即係唔理出嚟嗰個效果好唔好都算嘅。有好多演員都可能係咁，但係 Ken 哥係唔理 take 幾多次，一定要 take 到好為止。佢係真係為咗個效果。好專業嘅。好專業啊，係啊。其實喺從中亦都可以喺呢啲嘅演員裏邊學到好多嘢，可以。係，佢成日同我講佢話，佢都 NG 好多次嘅，因為佢話演員唔係話 NG 少就係好演員，係要有 feel 同埋 feel 唔係時時嚟到。冇錯，佢啱啱捉緊嗰個 moment。捉緊嗰個 flow，嗰個節奏，佢話節奏感係最重要。咁你呢一個嘅劇集同馬浚偉就算係第一次合作嘅咯噃，係嘛？我同馬仔合作過好多次啦，係啊，之前都。皆大歡喜紅白藍啦，跟住金石良緣啦，跟住亦都合作咗一套新嘅未出街嘅好久出更啦，跟住嚟緊我由溫哥華翻去，我即刻會接拍一套古裝，又係同馬浚偉。都係同馬浚偉嘅，咁你哋同佢合唱過歌曲添喎。係啊。好有緣分喎。好有緣分。係。佢都，我覺得佢係我嘅最佳拍檔。係。好啦，咁啊，除咗呢個金石良緣之後咧，就有《搜神傳》啦。呢一個咧就香港好多人都中意睇嘅，尤其是啲小朋友啦，因為好彩妹呢個名好得意啊。呢個名真係改得好好，同埋呢套戲其實就係我最辛苦嘅一套，入行以嚟最辛苦嘅一套。拍咗幾耐呢個劇？3個半月。3個半月。點解咁辛苦咧？因為其實你會睇到成套戲係講，成個古仔係圍繞呢個女仔嘅啫，場場都有我。都有你份出嚟。所以想嗰啲team schedule 嗰啲人想俾多啲時間我瞓覺都俾唔到，因為攝唔到其他人去拍。你通過係咪真係？真係06300628，每日瞓1個鐘，仲要吊威亞，有好多對白。嗰陣時中文又未咁好，因為其實呢套戲係即係前一年拍嘅，即係我啱啱入行嗰陣時拍嘅，唔係好識點樣做戲嘅時候。點解到而家先至出翻？因為 animation 畫咗好耐。哦，要配合咗。係啦，跟住要排期，跟住先 animation 先畫，跟住 animation 畫完咧，跟住先去配音。哦，所以嗰個時間就長咗好多。係啦，所以長咗好多。係，但係呢套戲係由點解要有咁辛苦咧？因為由20歲嘅女仔拍到好老咯，80幾90歲。好考演技啊！呢一個。好考演技，同埋我拍完老裝之後咧，個個都話我好似咯。係嘛？同埋個個都話我好似我婆婆。真係。有冇插翻張相嚟睇下？我係參考我婆婆去拍㗎。真係嘅，真係嘅。所以我係幾似嘅。就做咗 research 先至去演繹呢一個嘅角色㗎。係啊。嗱，好啦，咁啊《搜神傳》啦，咁啊之後咧就應該咧就係《家好月圓》啦。家好係啊。好多劇集咧，你個戲名咧都好深入民心嘅。係。紅白藍啦，好彩妹啦，咁之前咧有得上再。所以我覺得我自己係好彩妹嚟㗎。係咪好彩妹？你真係好好彩喎！我好彩妹，因為我
覺得我入咗行到而家呢幾年，其實我條路係好順嘅，所有嘅工作量亦都好多啦，又順啦，搣到好多好好嘅人。其實有時咁順，你又會覺得有啲驚，有時有啲仲係有啲壓力嘅。就係咯，之前嗰4年入邊係講真係今年先開始覺得自己識得點樣享受去做呢一份同埋冇咁壓力咯，係啊。之前嗰4年係雖然好順，但係好多機會，但係喺嗰刻一個女仔冇人生經驗嘅女仔，無啦啦有咁多機會湧埋嚟嘅時候，我接唔接到咧？即係我聽唔聽到咧？即係可能第二個人得，但係我唔係，我覺得我性格唔係好娛樂圈嘅女仔，我唔係一嚟就話我要做娛樂圈嘅女仔，我係咁啱得咁巧撞彩入咗個娛樂圈，跟住咁多機會湧埋嚟，我喺嗰刻嘅真係接受唔到。咁你覺得你識應付又要見咁多人咧？即係入咗娛樂圈都有5年嘅時間，你覺得你自己嘅性格有冇改變到？自己性格啊，成熟咗咯，但係我覺得冇乜點樣特別改變，因為我見翻我溫哥華啲朋友同埋我屋企人咧，我家姐咧，佢哋話：Oh man, you haven't changed at all。冇變，係啊！你每一年翻嚟電視台咧，見到我哋所有監製啊、導演啊同埋 cameraman， 我哋所有朋友都好似一家人咁，好開心㗎。冇，真係冇乜點樣變喎，可能自己冇時間俾我變喎，我覺得。你不斷咁樣做嘢嘅時候，冇時間俾我出去識到啲朋友去 influence 到我去咁樣或者點樣，同埋我可能過咗嗰個年齡啊。佢哋話嗰個年紀係，譬如你入咗行係初嗰幾年，你變就變㗎啦，你唔變就冇事㗎。就會 keep 住你自己個性格喺度。所以我就係翻工放工，冇時間俾我去變咯。即係只不過我自己會真係成熟咗，因為我去唔同嘅地方多啦。去咗三藩市啦，去多倫多啦，去大陸啦，去 Europe 啦，周圍去又識咗好多唔同階層嘅人啦，同埋同好多前輩傾偈啦，佢哋會俾到好多唔同嘅知識我咯。所以思想都係成熟咗。思想成熟咗，但係自己個性格其實差唔多。咁啊，講翻個電視劇啦，即係之前都有常在心啦。咁啊呢一個咧叫做即係延續篇啦嚇，呢個家好月裏邊咧，你係于素秋呢個仲更加深入民心，因為以前啲好多嘅長輩都知邊個係于素秋呢個名咁樣啦。嗱，依家個家好月收視破晒無線以前嘅紀錄。冇錯。感覺係點樣咧？拍呢個劇集嘅感覺或者嗰個經歷係點樣？拍呢套戲嘅時候其實有啲壓力。有壓力點解咧？feel 到個個都話冇壓力，但係 feel 到所有身邊嘅演員前輩又好，楊怡又好，毛又好，個個係有少少 tense。就算思琪姐啊，都有個個都有㗎係嘛？係有少少你 feel 到咯，冇人講咯，但係你 feel 到係個個好似有啲壓力咁樣，因為上一次實在太好，就係太好啦。咁今次想破呢個紀錄係幾難咯，但係好彩就都好好咯。其實一路到最拉尾嗰10集嘅時候，真係咪好大壓力？一路都未破到個紀錄，我覺得係都好高收視㗎啦。拉尾10集拍緊嘅時候，就大家開始有少少燥啊。有燥，因為咧好趕啊！呢套戲其實想好趕咁樣拍，就快啲出街。拍咗幾耐啊？其實拍完之後1個月之後已經出咗街啦。哦，拍完1個月之後。你嗰啲後期要幾快？咁所以我哋拍嘅過程，我哋係好快，要拍得好快，大家都冇乜點樣去瞓覺，去拍。趕住咁樣拍。趕住去拍又。有冇飛紙仔咧？飛紙仔其實呢套戲都算好，冇乜點樣飛紙仔，係到最尾我諗嗰2-3集先開始飛，之前嗰30幾集都係有劇本。所以呢一套拍得比較辛苦啲。比較辛苦啲，因為 I guess 大家都有呢個要求，即係希望會好過第一套，帶出嚟嘅效果係我哋大家都鬆一口氣啦。係啦，破收視，10點收視，同埋好少可有一個sequel 啊，即係一個延續篇係續集咁樣。係可以破嘅。通常都話續集咧，梗係冇咁好睇嘅。續在前啊嘛，點都係冇錯啦，但係呢套就真係好犀利。喺呢一個嘅交緣裏邊，有邊一個橋段劇情係你特別係難忘嘅？或者係拍攝嘅過程之中，我諗最難
難忘都係破紀錄嗰一幕，就俾係阿媽打嗰幕我揭發阿媽打我，因為嗰一幕係成套戲入邊，其實我唔係話最多對白嗰個嚟嘅，即係我之前第一輯《溏心風暴》就好多對白，因為我係律師啊嘛。但係呢一輯我做醫生，其實唔係好多對白，係到最尾嗰一集我要揭發阿媽，好多嘢講，同埋第一次同前輩要揭發一個前輩咯，即係要鬧佢咯。有啲係啦，係啊。所以係同埋係米雪姐，係我媽媽，係我好仰慕嘅一個前輩啊，咁所以喺嗰一刻係幾難忘咯。咁啊，呢一個就係家好月圓啦。咁但係另外咧，仲有一個劇集咧就係《珠光寶氣》啦，80集添嘅。究竟拍呢個劇集嘅時候，佢嘅感覺係點？辛唔辛苦咧？轉頭翻嚟第3節嘅大城小聚，繼續有中間人嘅訪問。